咁點算啊？好容易跌滾。手指公起得好冇？喂，起得好冇？起得好冇？幾大鑊濕晒。起得好冇？你唔好理嚟。彈聲彈啦，唔係啊，真係幾靚啊！係佢而家未開紅啊，梗係黑啦。嚟咧，嘥幾靚嚟嚟雙子匯啊！星星嚟嘅。一粒星魚。去邊度？廁所。蘇告。餐天文咪咯。係啊，咁我哋落翻去下邊先揾到地鐵站。要行去地鐵站我唔知間嘢。呢度咪地鐵站咯？呢度下。呢度有啲火樹喺度影下喎，可以。見咯，唔係綠色。去 S I 度揾地鐵都得㗎。你又唔行出去直行就係地鐵站咯。係咩？可以啊你。咁依家點啫？你行啦。咪直行咯。呢度地鐵站啦咩？係啊，直行咯。講嘢。咩啊？嗰次我哋行呢度出嚟行。喺呢度咩？搭嚟啊嘛，咪地鐵站咯。呢個行去到處度睇一睇。揾個地鐵站口啊！好似喺下邊嗰層啊，聽地鐵咯。唔係啊。我記得個邊位度唔呢啲樹夠迷幻啦。阿平，影我。